見過呢啲地板咧，我睇下先啊，一件、兩件、三件、四件、五件，大約5件板到咯，呢度大約5件度。顏師傅你好啊，我想請問咧，我喺海柏豐嘅海柏豐嗰邊個住戶啊，我想同你買呢啲地板咧，個原裝呢啲地板咧，想買幾件，有冇點樣做法可以？你要幾多件啊？你話俾我聽啊，我咪攞俾你咯。係啊，你要幾多件啊？送俾你呢個地址俾我。12件，即係1箱啊！阿先生，係啦，佢哋買箱一箱16件啊，係啊，一箱16件就2500蚊啊！而家我而家啱送貨啦，咁我攞送俾你哋。哦，好啊好啊，許生，咁我晏啲轉頭覆你啊，轉頭。許生，我諗住過去交屋嘅時候咧，即係一次過交屋俾業屋主嘅時候咧，先至睇下有冇其他位置刮花咗，想同你打聲招呼先。到時會唔會揾你？你隨時都有貨喺度。最好我今日喺度咯，送埋俾你咯。啱啱今日有貨嚟，都有嘅，即係我今日啱啱過到嚟呢度啫。唔該。一定要買嘅，但係就唔使咁早住。咁我留起你電話啊，好嘛？幫手。OK，顏師傅，咁我因為可能一定要買嘅，但係就唔使咁早住。咁我留起你電話啊，好嘛？幫手。而家買咗唔知到時有咩變數啊，唔知有咩變數，所以真係卜水要搬走嘅時候咧，先至交翻工俾人哋嗰時先同你買咯。健哥，咁好啊，到時聯絡星期6啊。咁如果佢萬一要換地板嘅話咧，你有冇技術換唔換到啊？換地板？喂，呢排 Billy 點啊？好乖啊，喺度開工就換到冇問題。如果係換地板咪你出料啊，我過去換都得冇問題。換到嘅話好啊，不如換到嘅同佢換咯。健哥，啲人工計翻啦，計翻人工。都係一樣，唔會加多又唔會減少，爸爸得啦，嗰啲好簡單啫。係啊，不過我會，因為你真係會叫師傅車我啦，我要攞磨機界我都要。冇問題，健哥，我車你啊，到時唔該晒你。依家傾好咗咧，因為佢入邊嗰個櫃嘢都有啊。跟住我就同佢商量咗啦，我話你到時搬走嘅時候一次過同佢整，佢話好喎。佢話唔係你到時交嘅時候個櫃入邊原來櫃下，因為佢推入個櫃入去，仆街，推入去之後人哋我見到嗰隻櫃嘅側邊都有啊。咁啊，我哋話不如你到時交屋嘅時候，我先同你一次過換咯。佢話好喎。咁啲料嗰度咧，我健哥想問下你，呢啲料難唔難買？問定先啫，因為依家嗰個黃太咧就俾嗰個呢度嘅發展商嗰啲料話貴唔貴我都會照買㗎啦。呢啲即係佢唔好誇張嘅啫，呢啲料唔好貴。